你都唔得意，我望唔攞佢。應該係你企喺度。因為而家佢睇唔到你，所以你唔識掩飾嘅。天雪，企喺度。即係你要驚佢真係會死，我驚佢會劈我腦死。因為佢個死你先至驚佢死。如果我一早知道佢哋會咁過分，我肯定唔會俾佢哋咁做。你做得好啱，你好勇敢啊！係媽咪唔好，你發生咗咁多事，媽咪都唔知。你屈咗喺個心度咁，我係咪好辛苦？Sorry。